大家好，今日食意大利麵啦，所以咧而家要煮個意大利麵嗰個醬汁啊！我準備咗嗰啲牛肉碎出邊買嘅菇，嗰啲鮮菇切成一粒粒，咪有啲洋葱我都切粒，嗰啲係火腿肉，普通嘅火腿肉，又係切嘅一粒粒咁啦，攞嚟用啦。攞個薑線起鑊，好，依家嚟煮佢，放晒啲薑線落去啦，跟住放啲肉碎，跟住放啲洋葱，放埋啲菇落去咯，用少少水煮下啲菇，試下咁煮咯，嗰啲麵睇下好唔好食。而家咧就嚟放翻啲鹽落去啦，少少鹽啦，再放啲生抽，放啲蠔油，少少得咯，再煮多陣。而家就放埋啲火腿肉啦。而家就放啲茄醬，好香啊！聞到，跟住加翻啲芝士落去，一個醬汁得咗。幾靚，一個醬汁得咗，試一啖。哇，好好味。唔記得加翻啲白糖，放翻少少糖落去啊！一個麵醬汁煮好啦，跟住我哋嚟煮個麵先，水滾啦。落幾個麵先，意大利麵啊，60%，好香蛋味嘅啫，佢呢隻意大利麵，麵就得啦，撈起啲麵先。跟住落幾個 broccoli， OK， 得啦 broccoli， 西蘭花，再煎翻2個荷包蛋。得咗，放翻啲靚豉油啊，撈翻勻嘅先。如果你屋企有麻油嘅咧，可以
淋啲麻油落去嗰啲麵嗰度嘅。我食晒啲麻油，冇麻油，所以我用翻煎蛋嗰啲油咧，等佢熟落去咯。放翻2個蛋過嚟。跟住做嗰啲醬汁咧，擺上嚟啦。再放翻幾條菜 broccoli。OK， 自家做嘅醬汁撈意大利麵。耶！有得食，滿足晒。唔夠就可以加㗎。試下自己整嗰啲醬汁啦，好野味啊！真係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。Aloha and mahalo. If you like this video, please like or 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